家有唔同嘅科技幫到我哋嘅。我用換膊頭做個例子啦。換膊頭咧同埋換膝頭哥同髖關節有少少唔同嘅，因為其實本身咧膊頭，尤其亞洲人嗰啲骨頭都好細㗎啦。例如呢個膊頭啦，呢個 patient 咧佢嗰個骨頭其實好似我手指公咁細個嘅啫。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嗰個位置一定要好精準。術前我哋已經計劃晒嗰個手術，我哋將嗰個關節嗰個假體擺喺邊個位置，嗰個膠佢做完之後會喐到個範圍係幾多啦。而我哋點樣可以慢慢調校佢咧，令到嗰個喐嘅範圍再加多少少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用啲 3D 打印嘅技術，可以令到我哋做嗰個手術嗰時更加精準擺嗰個換校嗰個假體。有啲 case 咧，如果個 patient 嗰啲骨頭基本上係好細好細，而一個普通 standard 嘅換校係做唔到嘅，我哋要一個度身訂造嘅校俾佢嘅。咁我哋仲有個 3D 打印嘅假體咧，就可以擺落去。我今次nominate 阿 Jonathan 咧，其實咧就可以用3句嚟形容嘅。佢係以創新突破界限，以團隊凝聚力量。咁最緊要咧就係帶領醫管局嘅骨科向前行。